歡迎你收睇我哋 Holomark 嘅 POV 啊！嗱，呢一集咧，我哋會睇呢個星期我哋做咗啲咩料，同埋我咧就叫咗同事咧去準備咗呢一份啊，呢一個咧係一個盲盒嚟嘅，一個 mystery box 去送俾睇緊 YouTube 嘅你啊！嗱，如果你想贏嘅話咧，記得唔好飛呢條片啊！點解我會準備呢個盲盒咧？嗱，我哋 Holomark 咧就嚟1週年啦，我想多謝你哋去 support 我哋呢一個 channel， 呢一個品牌，我哋啱啱咧先至出咗我哋 Holomark 嘅1週年盲盒送晒出去噶啦，咁但係咧我就俾咗一個 budget 同事咧去幫我去設計一個，就去送俾你哋。咁我哋不如快啲去睇卡先。嗱，我哋即刻望下我哋第一個 deal 先。其實呢一個咧係我哋拍賣贏翻嚟嘅兩張卡 VMAX Climax 嘅 Dedenne 啊，好靚，有2張啊。我覺得呢張卡咧係好正嘅，個色彩即係閃晒出嚟。第二個啦，我哋買翻嚟嘅咧就係一個噴火龍啊！呢個係 Starbirth 嘅噴火龍，我好睇好呢張卡，我覺得佢將來咧係好有潛力嘅。我覺得呢張卡長遠嚟講咧都會繼續去升。咁而家見到我手頭上嘅卡咧就係同阿安去做嘅。阿安，多謝你支持我哋 Holomark， 多謝你同我哋做 deal 啊！你嘅卡咧全部都好靚仔，好期待同你有下一個 deal。如果你哋都想同我哋做 deal 嘅話咧，記得去 send 個 WhatsApp 俾我哋收卡組。換卡都得嘅，冇問題。不過呢，嗱，我近排呢，因為我哋係咁出緊盲盒嘅貨，所以覆信息呢，收卡嗰度就可能慢咗少少。不過我哋嚟緊呢，就會覆晒你哋啦，放心。咁裏面呢，你會見到呢，有好多好靚仔嘅單卡，後面呢，你會見到呢，都係有一啲鑑定卡嘅，所以係咩都有啲啊。而大部分嘅卡呢，都係啲 AR card。嗱，我哋睇完呢啲卡之後呢，就會有啲越嚟越犀利嘅卡嘅。不過你會見到呢，佢除咗新嘢之外呢，佢都有一啲係 V card 啊，好似呢張 Batman 咁，或者啱啱啲 VMAX card 啊。我覺得嗰啲呢啲人呢，其實唔係好理佢哋嘅，但係其實呢，有好多人係中意收藏嘅。我自己呢，覺得佢係靚仔嘅，雖然係好似呢啲唔係啲好高好罕有嘅卡啊，但係我覺得呢，信我啦。遲啲啲人咧會想追翻嘅一啲嘢嚟嘅，所以我自己咧儲咗好多 VMAX card， 大部分都係自己抽出嚟，同埋我好耐之前咧入咗好多卡。點解咧？因為 Holomark 嗰陣時候咧就好早期啊，講緊啱啱開始嗰1-2個月咧喺西貢嗰度做咗一個市集，參加咗一個市集，咁我就入咗勁多單卡，嗰陣時候係勁大量買，哇！我諗翻起啊，嗰陣時候咧用嗰個價錢去換到翻嚟咧，真係好誇張。而家啲卡咧完全做唔到呢樣嘢啊，所以我手頭上有勁多。好啦，即刻望下究竟我哋嘅鑑定卡有啲咩先。有呢張好靚嘅 Fluffy， 有 Deoxys 嘅 V Star， 有我最中意嘅 Dark Phantasma 比加超啊，同埋呢一張啊。點解咁中意呢一張比加超咧？因為我之前打機啊 Pokemon Arceus， 我好想快啲出 Pokemon Legends 啊！我好想玩啊！希望我到時有時間。好，跟住呢一個啦，呢一張呢就係 Gengar 啊，都係 Dark Phantasma。我覺得 Dark Phantasma 呢係真係唔同玩法。我記得嗰陣時候一出嗰陣時候呢，我覺得哇，點解呢個系列可以咁靚嘅？想當年啊，佢嘅畫風係真係好唔同噶。好，我哋即刻去睇下究竟我哋呢個 Mystery Box 係咩玩法先，因為大家都知道啦，我哋 Holomark 嚟緊係1週年，所以我哋就出咗一個1週年嘅 Mystery Box。咁但係咧 Mystery Box 已經賣晒啦，咁我就叫咗同事咧，喂，你可唔可以幫我準備一個 Mystery Box？ 我咧就另外俾個 budget 出嚟。咁呢一個咧就係送俾你哋嘅，所以如果你想贏取裏面有嘅嘢嘅話咧，記得係 subscribe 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啦 ，like 呢條片，同埋喺下面留個 comment。咁我哋咧就會揀個 comment 咧就會送俾你啦，睇下邊個 comment 最正 ，OK？ 咁所以咧多謝大家去支持我哋啦，即係我哋都希望去做翻少少嘢俾大家嘅。咁不如我哋一齊去開箱啦！嗱，我叫咗佢哋咧去盡量令到個 experience 咧就係同我哋嗰個盲盒係差唔多嘅。咁所以睇下我哋裏面有啲咩啦。哇！呢一個呢，我真係好中意啊！出到嚟，我哋之前訂呢個呢，我都諗緊啊，會唔會搞得唔好呢？但係佢出到嚟幾有效，即係個效果幾靚仔啊！同埋我哋訂咗啲細嘅貼紙。好，我哋即刻開箱，我哋睇下裏面有啲咩先。哇！OK， 嗱呢一個呢，一定係高倍率版本啦，因為呢，正常嚟講呢係
OK，我哋慢慢嚟。正常嚟講係唔會有咁多嘢嘅，所以我都想知道究竟佢哋做咗啲乜嘢。咁睇下先，2、3、4，冇嘅5個 item，我哋掹晒出嚟先，哇！咁但係個色通就同我哋平時嗰個mystery box 就差唔多喎。OK，我哋將呢個盒擺埋一邊先。我哋開咗 booster box 先啦，不如我哋開咗 booster box 先。咁我哋睇下同事準備咗啲咩 booster box 俾我哋啦。OK，nice。OK， 呢一盒，咁我哋準備開噶咯。我哋要抽到噴火龍，呢一盒係 SV3啊，好靚仔。OK，咁我哋唔好等啦，即刻嚟。如果抽到嗰張噴火龍咧，就真係好開心，好癲啊！其實我都想抽到啲正嘢去送俾你哋嘅，因為我覺得咧喺我哋一年，即係我哋短短一年裏邊咧，我覺得可以有咁樣嘅成績咧，其實都係因為你哋嘅，即係因為你哋同埋同事去支持啊，即係一個人係做唔到噶，而我好希望咧，我哋可以再做多啲 giveaway， 但係你哋都知道啦，即係而家嘅產品咧係真係好貴咯。睇下先，我想撈勻佢，點可以做好啲啊 ？OK， 但係而家嘅產品真係好貴咯，所以我哋今次呢個1週年嘅 giveaway 咧，我覺得真係都幾金噶，不過我開心嘅。OK。咁我哋第一包會唔會係 First Pack Magic 咧？睇下先。哇，我好耐冇開過 SV3啊！我哋做唔做 Pack Trick 咧？定係會太耐咧 Pack Trick？睇下先，我哋要抽到噴火龍。咦，真係 First Pack Magic 喎，係一張好靚嘅 EX card。OK。我都好想知啊！你哋有幾多個人咧係買咗我哋個盲盒啊？因為咧我哋個盲盒咧今日終於去出晒啊！順豐嗰啲姐姐咧，佢哋都哇又嚟咁多，咁所以咧佢哋都好好啊！佢哋我見其實琴日咧我哋已經開始出少少啦，即係我哋都好驚佢哋出唔切啊！咁所以咧我哋琴日已經開始去發貨啦。但係我見佢哋做得真係好快，即係佢哋包得好快，已經出咗大半啦。但係今日咧我哋就出埋最後尾嗰啲，咁應該有啲人就今日會收到嘅。咁之後咧就如無意外，個個都應該係下個星期，唔係呢個星期6就應該會收到啦。除咗喺外國嘅朋友啦，外國嘅朋友就要多少少時間。咁但係我都好希望咧，你哋抽到正嘢，因為做 mystery box 咧，其實有一樣嘢係好難嘅，即係有好多 mystery box 咧都做得唔好，而我哋咧之前嗰個有一次咧，其實我哋都做得係冇咁理想嘅，就係新年嗰個。新年咧，我哋嗰陣時候出咗個福袋咧，因為裡面嘅獎品咧係好貴嘅，咁所以咧就變咗如果要出到啲咁貴嘅獎嘅話咧，即係中到獎品或者中到好嘢嘅人咧，就自然就會少啲個 percentage。哇，好靚啊呢張 Umbreon， 自然個 percentage 就會低啲。哦 ，OK， 死啦，會唔會已經係冇噶啦？仲諗住有噴火龍，不過可能我哋仲有希望啊！咁但係咧就講翻出盲盒嗰個難度啦。我哋上次嗰個福袋咧就出咗好多好貴嘅 PSA 嘅，咁同埋個個都有一盒151啦。咁嗰啲貴嘅 PSA 講緊係萬幾蚊，有一張直情係Gold Star 嘅噴火龍嚟嘅。咁如果要出到啲咁樣嘅，哦 nice！ 如果要出到一張咁貴嘅噴火龍咧，個價錢就會拉高咗好多，即係人哋個平均價。咁所以咧
有好多人都會失望，即係如果中唔到獎，中到獎嗰啲人咧就真係贏好多。咁我哋之前咧就會諗住不如我哋出一個超級刺激嘅版本啦，咁樣睇下咁樣可能好玩啊，即係啲人就可能會覺得好刺激就好玩啦。咁但係咧反而係有反效果嘅，因為輸嘅人就多啲。咁我哋嗰一次之後咧，我哋都諗翻其實我哋點樣可以做到一個福袋係即係嗱，當然啦，你做盲盒嘅話咧，總會有贏家同輸家嘅。咁但係我哋點樣可以做好啲，係令到贏嘅人就開心，同時間如果假設係輸咗啦，OK， 輸咗啦，都開心咧。即係我哋點樣可以攞翻個 balance 咧？我哋點樣可以 balance 大獎嗰個價錢同埋普通獎嗰個價錢咧？咁就變咗咧，個平均價就可以好啲。跟住之後咧，同時間啲人玩得開心咯。咁所以我哋今次咧係好 focus 喺究竟開個 experience 係點，所以你陣間咧，我哋陣間會有一樣嘢咧係有好多卡包嘅，即係我哋今次咧都係幾乎珠子咁多個系列，我哋整啲卡包出嚟咧，咁就會好玩啲啊，唔係淨係得一盒 booster box 啊。咁嗰一次就係我哋可以話係最失敗嘅一次福袋。琴日我哋都喺 YouTube 嗰度見到個 comment， 有人就話就即係講咗啲即係留咗個 comment 就話，喂，又出呢個福袋，上次唔夠錢啊！咁即係呢啲 comment 咧，其實我哋見到，即係我明白會有啲人唔開心嘅，咁但係同時間，即係其實我哋老實講，其實我哋冇呃過錢，因為我哋嘅 cost 真係大嘅，只係因為上次嗰個機會率低啲啊，但係裡面嘅大獎每一張卡都好貴，即係你諗下Gold Star 嘅夢夢 ，Gold Star 嘅噴火龍，其實呢啲卡係好貴噶嘛，我哋都係計翻嗰個平均價去出嘅，咁所以即係我哋今次嘅福袋希望個反應就會好啲咯。咁睇下先，呢張 Darkrai 都好靚。閃普通閃入唔入卡套好咧？梗係入啦，咁靚仔，呢張 Darkrai 真係好靚。同埋咧好搞笑喎，我哋今次咧大獎嗰個補充盒咧係 Sun and Moon 嘅補充盒，但係有唔少人同我講，喂，我反而係想抽到 Pokemon 151咯，即係 SV2A 啊！點解咧嚇？即係 SV2A 而家都係比較容易買到啊，雖然佢個價係升咗唔少，都唔平嘅一盒。咁但係點解會想抽到151多過我哋個大獎補充盒咧？可能咧，其實好多人都覺得SV2A 仲有得升，而 Sun and Moon 嘅盒咧就可能已經升晒。咁但係我覺得唔係喎，我覺得兩個都好嘅。SV2A 嚟緊升就一定㗎啦，經過時間，所以都可能嘅。但我哋今次都即係收到唔少人嘅信息，就係同我哋講話好想要151，好想要151啊！可能咧，其實因為仲有對比啊，前嗰OK， 前嗰幾個月咧，仲係睇下先，12月嗰陣時候151係幾多錢咧？12月嗰陣時候都好似係500幾600蚊，如果冇記錯嘅話，而家已經1000幾蚊盒，好誇張。睇下先，好靚。其實我覺得呢一個小火龍咧係真係畫得好靚咯。其實嗰啲白卡咧，我覺得即係唔好睇小佢哋，我真係覺得係好好玩。如果儲白卡咧，遲啲人就會識欣賞。始終每一個 era 嘅畫嘅風格都唔同。咦，好似有嘢喎！
Nice， 抽到噴火龍 EX 啊，好靚啊。OK， 雖然唔係大嘢，咁但係呢一張都正，好開心啊！睇下先，好靚啊呢張 EX， 同埋咧我玩嗰個TCG Live 啊，哇！噴火龍嗰個 deck 嗱，我係新手啦。咁但係噴火龍個 deck 咧，原來都幾屈機喎，係咪先？你一出到個噴火龍嘅話咧，就可以即刻抄 energy 出嚟，去 attach 上去，哇，好屈機啊！我覺得呢樣嘢。咁但係有啲人嗰啲 deck 咧又好搞笑喎，我真係新手嚟嘅。咁但係我見到有一個 deck 咧係唔可以用 EX 打佢咯，咁我就死啦！我全部都 EX 嚟嘅。我諗住喂出晒啲勁嘢，咁點啊？贏硬啊！點知原來人哋可以咁樣 counter， 真係真係好慘。OK， 睇下先，睇下我哋繼續抽。哇！我呢度整到好亂啊。OK。同埋咧，其實我哋真係想要多少少 idea 嘅，即係我哋嗰啲YouTube content， 因為 YouTube 對我哋嚟講都好新啊，即係我哋都好想知道咧，究竟個個係想睇到啲乜嘢咯。所以如果你係有 idea 嘅話咧，歡迎你去 send 個 message 俾我哋啦，咁就或者留個 comment 同我哋講，喂，我其實我好想知道，我 OK。我好想知道，我每一次咧講緊嘢嘅時候咧，都會抽到卡。Nice， 好靚呢一張 Scizor。我哋其實每一個 comment 都會睇嘅，我哋都盡量去覆大家。但係如果你有一個好正嘅 idea 嘅話咧，我哋一定會做。上次咧，我哋嗰條片咧都係因為一個 comment， 所以我哋整出嚟嘅。睇下先，我哋仲有冇機會可以抽到嘢咧？係咪要爆配先得咧？會唔會好咁好啊？俾1週年我哋爆配。不過唔緊要啊，就算呢度我哋抽唔到最勁嗰張噴火龍咧，我哋陣間仲有好多卡包。我哋睇下今日可以抽到啲咩勁嘢。以為有嘢添。同埋咧，我哋陣間咧唔好唔記得，我哋仲有1、2、3、4，我哋有呢個 item 嘅。今日咧，我哋都會去送走一張 PSA 嘅，所以唔好咁快飛啊！陣間你哋錯過咗。哦，死啦！會唔會係 AR 嚟噶？哦，真係啊！哇，大鑊啦 ！OK， 好靚仔喎！咦？咦？我哋揸一張喎！我哋揸一張喎，有冇可能啊？OK， 睇下先，可唔可以爆配？OK， 咁另外咧，我哋係咪出咗 custom pack 嘅？嗱，呢一個 giveaway 係冇 custom pack 啊。咁但係咧，我哋都有諗緊咧，究竟你哋會唔會有興趣？我哋喺 Instagram 嗰度已經投咗票，都有好多人話，喂，我好有興趣 Hollow Mart 去出一啲custom pack 啊。
咁係一啲 booster pack 嚟嘅，就係一啲5張卡嘅 booster pack 咯。咁所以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咧，你哋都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俾我哋聽。咁我哋就可以去籌備呢樣嘢，因為其實都要去買啲料翻嚟整嘅。同埋咧，如果可以再 custom 到個 booster pack 就好啦。因為個 booster pack 咧，其實我哋都係就咁買普通嗰啲，然之後黐個貼紙咯。但係如果做得多嘅話咧，係可以整到成個 pack 都有自己嘅 logo。咁所以我都好有興趣整呢個咯。我哋即刻去跳入去我哋第二個 item 先。嗱，呢一個係咩咧？究竟我哋咧就係有好多珠子唔同系列嘅補充包啊！嗱，我哋嗰個盲盒裏面咧，個個都會收到一個類似咁樣嘅包啊。咁但係咧，我而家見到咧有2個重複咗啊。正常嚟講咧，應該係15包係唔同款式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睇下究竟我哋好唔好彩啦，睇下會唔會抽到正嘢。咁呢一個咧，其實我覺得好好玩嘅，即係如果淨係一個盲盒咧，淨係開一個系列咧，就冇咁爽嘅。呢一個咧就真係唔同啲啊！呢一個咧可以成個珠子去玩。OK， OK， 啊閃味 ，OK。睇下先，我好希望今日可以開到一張 SAR。好靚啊！呢張卡，其實我講咗好多次咧，有啲人係儲瞓覺嘅 Pokemon， 其實我就係應該做一個咁樣嘅人，因為我真係覺得好特別咯。Nice， 做啲咩咧？做啲咩可以開一個 binder 去儲咧 ？OK， 我哋要抽到你 SAR，come on，come on。唔係啊，今日手氣好似麻麻地啫喎。哇！呢張卡都好屈機啊！呢張卡搞到我而家咧想爆繁體中文版，咁先可以同你哋玩。啊，唔緊要，仲有希望。Come on。一張 Holo， 會唔會抽到 Miriam 啦 ？Come on Miriam。同埋咧，我近排咧都喺度無聊睇緊啊！如果 Holo-Mart 要開實體店啊，究竟呢件事要幾多錢咧？你覺得開實體店喺咩 location 開好啦？嗱，當然啦，冇咁快會做到啦。我哋都要 focus 喺我哋網上先。咁但係如果可以開到嘅話，你覺得 Holo-Mart OK？Holo-Mart 應該開喺邊咧？都話咗噶啦，我一多嘢講嗰陣時候咧，就會抽到嘢。Nice。我希望贏到呢一個 mystery 即係呢一個 mystery box 嘅人咧，係冇呢啲卡啊！如果你已經有嘅話咧，唔該你出聲，我哋送俾一啲冇嘅人啦。有得報冇意思噶，係咪 ？OK。開喺邊度好咧 ？Holo-Mart。我哋之前咧一開始咧成日出九龍塘去做 deal 嘅。如果可以喺九龍塘就真係好啲，不過九龍塘就真係冇乜地方啊，得呢一個嘅又一城。如果可以喺又一城裏面開，都幾搞笑。
但係應該好貴。Come on， nice， yes， 喂，開始有嘢咯，連續2包都有 ，nice，OK，come on， 教我哋爭 SAR，come on， 會唔會連續3包呢？Come on！ 哇！連續3包，what？ 咁好彩，因為你要多謝啲同事啊！連續3包喎，喂，會唔會連續4包咧？Come on！ 連續4包 ，Come on SAR！Come on SAR！唔緊要，OK，Iono SAR，come on，Iono SAR， 俾一次我 ，OK， 未抽過啊，人生 ，Iono 嘅 SAR，come on。Iono，come on。No， 唔緊要，喂，呢個都可以 Iono，OK，Iono SAR。定係 Lily 好咧 ？Iono 嗰張其實真係好靚嘅 ，Lily 嗰張我覺得普通啲。雖然係貴啲，但係 Iono 嗰張真係靚少少，我覺得咩都好，抽到咩都好。Come on 呢張卡係做咩嘅咧？呢張卡係做咩？有冇人答到我？而家咧，我終於明啦，點解嗰啲 trainer 同埋嗰啲 item card、嗰啲 supporter card 係咁好啊？即係點解啲人咁中意？我而家終於明咯，之前會覺得冇乜特別啦，但係如果你真係玩嗰個遊戲嘅話咧，真係好好用。有一樣嘢我而家係仲未理解到嘅咧，就係究竟應該一個 deck 裏面有幾多張 Pokemon 咯？因為好似多 supporter 同埋 item 又好似幾唔錯，但係少得滯。即係如果太多 Pokemon 又唔掂，係咪？多得滯又唔掂啊！即係要攞個 balance。而家我都未理解到，如果有人可以教下我咧，喺個 comment 嗰度同我講，咁就好啦。真係搞唔掂啊，因為我好渣咯，我玩呢個遊戲。哇！好靚啊！呢張卡。Nice， 我哋都幾好彩喎。Nice， 我哋抽到4張喎，15包裏面抽到4張，爆倍，會唔會抽到5張呢？ Come on。我以為彩虹，但係冇理由彩虹。OK， 最後一包。Come on。Come on， 唔緊要 ，OK， 等我執下呢度先。OK， 下一個 item 我哋睇下開邊一個先啦。我哋開呢一個先好唔好？我哋睇下呢度裏面係啲咩咯。
卡包。OK 嗱。OK， 咁應該幾大鑊啦，因為咧，我哋嗰個1週年嘅盲盒裏邊咧，如果我哋係一個橙色嘅 bubble 咧，就係會中VMAX Climax 嘅卡包，而呢一個咧黑色嘅話咧就陣間你就知啦。OK， 我唔知，我唔肯定。如果佢哋真係買咗嘅話咧，咁就。OK， 唔緊要，我哋 focus 咗呢包先。VMAX Climax 嘅卡包，好似係咪可以抽到 God Pack 㗎？我哋而家係揾緊 God Pack，come on， 好靚啊呢個卡包。OK，come on。個 pack trick 係咪都係一張啊？我都唔係好知究竟呢個 pack trick 係幾多，我哋就咁開啦，不如我驚我搞亂咗。OK，VMAX Climax。OK。Come on。如果抽 Umbreon，come on。OK， 好啊，喂，呢張噴火龍都唔錯喎，呢張噴火龍都唔錯 ，OK。OK， 俾啊 Pikachu，nice，OK， 仲有冇噶？冇啦，啊 ，OK， 哇，唔錯喎，真係 ，nice，OK， 入套先。哇，都幾好彩喎，我哋吓。之前咧啲人咧唔係咁中意 V card， 我覺得 V card 好靚啊！嗰個就係嗰個時代感嗰樣嘢，即係佢好代表到劍盾時代咯。Nice， 噴火龍都好靚。呢一張就係個 reverse holo， 佢個閃都幾特別咯。VMAX Climax。OK， 嗱，我哋而家咧，漏咗一個添。好啦，我哋而家咧有兩樣嘢，仲有兩樣嘢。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咧，呢一個係應該係好犀利嘅。咁所以，我哋不如去睇下究竟我哋會送出埋邊一張鑑定卡先。因為呢一個咧其實係 PSA 卡嚟嘅。咁我哋就一齊去睇下先啦。OK， 就係 VMAX Climax 裏邊嘅 PSA 10啊！呢一張卡咧其實好靚，啱啱喺條片嗰度咧，你都應該見到。我哋買咗兩張，所以咧我哋就會送咗一張俾人哋。我好中意呢一張咧，佢嗰個顏色啊！即係好 sharp 嘅成件事，我覺得係好靚咯。其實呢一個畫風真係好特別咯。
即係佢嗰啲顏色咧係好點樣講咧，係好 pop culture 嘅感覺咯。我覺得呢一張卡雖然佢唔係好貴嘅一張卡，但係我覺得呢張卡咧係即係如果擺落去你嘅 collection 嗰度咧，係真係好靚，好值得收藏，同埋好多人都好中意。OK， 咁呢一張 PSA， 咁我哋而家咧就去睇呢一個啦。呢一個咧，如果我冇估錯嘅話咧，如果係嘅真係好誇張。睇下先，係卡包嚟嘅。OK。OK， SM12A， 我哋而家就會開一包啦。咁呢一個裏邊咧係可以有 God Pack 嘅。如果我哋抽到 God Pack 咧，我諗我會叫出嚟。OK， 呢包剪啦，不如可能你哋會想 keep 個 pack card。OK， 唔係 God Pack， 不過我哋都可能抽到正嘢。有幾多個人係冇開過 SM12A 噶？冇自己開過。我哋啱啱先送走咗一盒。OK， 應該嚟咯喎，真係。嚟未呢？Oh my God！ OK， 我以為係奇異花添。Fire Energy，nice， Reverse Hollow 啊！但係都抽到一張 Tag Team 啊，唔錯。OK， 入卡圖先。好啦，咁我哋一齊睇下究竟我哋抽到啲咩先。咁呢個 Reverse Hollow 呢度係全部都係啲細閃嘅卡啦。呢度到最後嗰張咧，大家都應該估到係邊張噶啦。好靚仔嘅，好靚仔嘅噴火龍啊！呢一張真係好唔錯啊！而家咧，其實呢張我覺得都好貴嘅，即係以佢本身嘅價值同佢而家嘅價錢咧，呢一張卡咧，普通喺現代版嘅細閃裏面咧，都係一啲我覺得係偏貴嘅卡。咁我哋去望下先 ，OK？ 今次咧，我哋咧其實都抽到啲幾正嘅嘢嘅，即係我覺得我哋單卡包竟然抽到咁多嘢咧，我覺得我哋手氣都唔錯啊！咁有一張噴火龍嘅 EX，OK，AR cards， 呢張真係好搞笑，呢張都好多啊！我哋幾多張啊？1、2、3、4、5、6、7張 AR cards。啊，好靚嘅比加超啊！呢張真係好靚，呢張卡，同埋 Tag Team 真係好好彩，咁都俾我哋抽到，好靚仔啊 ！Condition 都幾唔錯，但係好似有少少大細邊個上面，好似有少少咁多。
嗱，我哋啱啱咧就開咗卡啦，裏面啲卡真係好正好正啊！如果你想贏嘅話咧，點樣做咧？首先你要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like 我哋呢條片，同埋喺下面留個 comment。咁我哋會喺呢個星期裏面咧，就去揀究竟邊個 comment 最正，我哋就會聯絡你，我哋就會將呢一個 mystery box 裏面抽到嘅所有嘢咧，就去送俾你啦，就係咁簡單。咁我哋下集 POV 見。